張紅秀美以為六四係喺香港發生，唔係又選個咁嘅人做選委啊？其實咧，我即係六四嘅事件咧，我係正話嚟香港嘅。咁我講真，即係嚟咗唔係好多年，咁我又唔係好了解即係中國大陸嘅 politics 嗰陣時 ，OK？咁澄清六四唔係喺香港發生。咁就其實即係我哋嗰日睇電視，我老公都喺度，咁我哋都即係大家睇到係好唔開心嘅。係咪好不幸咧？係好不幸。係咪淨係不幸？邊個不幸啊？係，我覺得即係我哋唔應該。死後先不幸啦。咩你想去答咧？國家不幸。請下邊嘅好冇啲尊重台上邊發言嘅時候，就請大家唔好即係喺即係如果你有想發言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俾機會你排隊嚟到表達你個人嘅意見或者提問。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 to be honest 真係幾都少少唔開心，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哋個個都係為六四事件係唔開心嘅。咁我哋覺得就其實唔應該係忘記呢個事件嘅。咁我可以講唔多。消滅官商教勾結，功能組別就是貪。10月30，投廢票。